Hello，大家好，又康師傅。今日咧趁住好天咧，就帶大家嚟到最近活化咗、開放嘅馬灣二期，去帶大家參觀一下嘅。咁咧佢又將一啲舊嘅村屋咧，去翻新咗，又上五顏六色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去啦。呢度咧就係馬灣一期嘅馬灣公園啦。前面咧大家見到有個好大嘅螺咧，咁就向住前方咧去進發啦。行到盡頭咧，就會見到有個牌咧，寫住馬灣1868嘅。去到汽水機附近咧，有個出口嘅。咁就轉右。喺呢個位咧，見到有個叫太陽館嘅地方，我哋再行前少少，就會有個路牌寫住馬灣1868啦。就係呢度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咁佢個牌咧寫住工程進行中啊，因為仲有啲鋪頭咧係裝修緊咧，都未完全開放嘅。沿路咧都圍晒鐵板咧，有啲地方咧都仲未整好。好啦，我哋到啦，前面咧有個湖，對正咗咧呢個汲水門大橋啊。細個呢啲啊，細個呢啲，睇呢度啊，細個嘅，細唔係啲大個用唔到噶啦。喺西南嗰邊屋仔下邊嗰啲鋪頭咧，主要都係一啲藝術嘅鋪頭嚟嘅。
到前邊呢個咧天后古廟啊！前面咧呢度有個古廟嘅介紹，下面咧有個 QR code 咧可以掃描咧，去睇翻嗰個簡介嘅。睇翻幅圖咧，佢應該係活化過嚟啦。以前係白色頂嘅，而家就變咗綠色頂啦。前面咧就油一陣油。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好似以前咧就再靚啲喎。前面咧呢度仲有個心形嘅打卡位啊，仲裝修緊。可能今日平日關係啦，所以比較多工人咧去開工啦。坐呢度咧對住海咧真係好正。前面咧有張木凳咧，上面寫咗啲字喎，過去睇下先。前面咧呢度有個好細嘅農莊啊，叫 Farm the City。喺附近咧仲見到有一啲好舊嘅村屋啊，好有特色嘅。哇！出邊好熱啊！後面呢度咧係一個打卡位啊，有一條小巷咧，有啲彩色屋仔，對住汲水門大橋咧，嗰個構圖咧好靚。後面呢個位咧可以行出去出邊嘅，我就喺嗰度放下行下。